서프라이즈. 되게 일찍 왔네. 학교, 우리 학교 구경시켜줄까? 뭐하러 이렇게 일찍 왔어? 어머, 이거 나 주는 거야? 선물? 선물이란 뜻 맞지? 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，突然間有一日聽到明韓文 ，Let's play drama， 一齊嚟學韓文啦！咁我哋今日咧會睇韓劇《閃亮的西瓜》入邊第12集嘅其中一幕。咁呢一幕咧就講到女主角咧就去咗男主角嗰間學校啦。咁因為男主角咧就會喺學校咧有個表演嘅。咁其實當下女主角個心情咧就係有少少想同男主角道別嘅，但係男主角咧就仲未知道女主角有呢個心情，咁所以咧男主角係懷住一個好興奮嘅心情啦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哋講咗啲咩咯。首先男主角見到女主角之後咧，男主角就同女主角講啦。되게 일찍 왔네。되게 일찍 왔네，你嚟得好早喎。咁我哋逐個字去睇下啦。되게就係一個副詞嚟嘅，係非常啦好嘅意思。일찍就係好早嘅意思，都係副詞嚟嘅。好，然之後왔네本身오다就係來啦，咁因為女主角已經嚟咗噶啦嘛，咁所以呢個字咧變做過去式왔。咁後邊咧加翻一個結尾嘅感嘆詞呢，就係你咁快嚟咗嘅。咁我哋睇下今次嘅文法重點啦。咁我哋試下用動詞後邊咧加上過去式或者呢去表達一啲嘅感嘆啦，或者嘅發現。咁而呢一個用法咧係非敬語嚟嘅。好，首先第一句啦，날씨가 좋네。天氣嘅韓文係날씨，喺天氣後邊加翻主格助詞가，所以係날씨가。好嘅韓文係좋다。咁今次咧，我哋用一個感嘆嘅結尾嗰種感嘆嘅結尾，咁所以我哋用呢좋네 날씨가 좋네。咁我哋講嘅時候咧都要有翻嗰個語氣날씨가 좋네。好，第二句咯，真係好靚啊！真係嘅韓文係정말，靚嘅韓文係예쁘다。咁都係啦，喺個形容詞嘅後邊咧，我哋加翻一個感嘆嘅詞源呢，所以係정말 예쁘네，真係好靚喎。好，第二句咯，都係男主角講嘅。咁男主角見女主角咁早嚟到咧，就問佢啦。우리 학교 구경시켜줄까？우리 학교 구경시켜줄까？要唔要我帶你去參觀一下我哋嘅學校啊？因為男女主角係唔同學校嘅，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啦。우리 학교就係我們學校嘅意思，咁우리就係我們啦，咁加上학교就係學校，咁所以우리 학교就係我哋嘅學校。咁韓文上邊呢，如果講우리後邊有個地方名嘅話呢，咁即係咧呢一樣嘢呢，就係講嗰個人呢所在嘅一個地方啦。咁所以由男主角講우리 학교我們學校嘅話呢，咁即係呢間學校呢，就係男主角讀緊嗰一間啦。구경시켜줄까？帶你參觀好唔好？本身구경下達咧就係參觀，咁今次구경後邊咧加上시키다嘅話咧，시키即係話帶你去呢個參觀呢個動作咧就唔係你去做，係由我帶你去做嘅話咧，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會加上시키다，所以구경시키다呢一個咧係男主角咧去為女主角做嘅，咁後邊咧加上줄까，將시키다加上시키加所以係시켜。咁줄까咧就係我為你，我給你好唔好啊？呢個係一個詢問對方嘅意見，就要問줄까？구경시켜줄까？咁因為呢度男女主角年紀一樣，咁所以我哋直接用評語收尾就可以啦。咁我哋今次呢個文法重點呢，就係動詞後邊加上줄까，就係詢問對方或者提議對方做一啲嘢。咁我哋一齊嚟睇啲例句咯。第一句，要唔要我幫你啊？幫嘅韓文係돕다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加上咁所以呢돕다會變成도와。咁줄까一樣啦，加翻喺後邊도와줄까？要唔要我幫你啊？好啦，要唔要教你啊？教嘅韓文係가르치다。咁가르치我哋要加上가르치所以係가르쳐後邊加上줄까？要唔要？咁所以咧，要唔要去教你啊？就係가르쳐줄까？咁如果呢一度咧，你想用敬語嘅話咧，你就加翻個요喺後邊가르쳐줄까요？咁記住語感咧都要向上拉嘅，因為係個問題嚟嘅。好，咁我哋睇埋男主角講嘅第三句咯。뭐하러 이렇게 일찍 왔어？뭐하러 이렇게 일찍 왔어？你咁早嚟呢做乜嘢啊？咁就好好奇咁樣問女主角啦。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咯。首先，뭐하러，뭐就係什麼嘅意思。
哈達加上羅咧，逢係你見到哈羅咧，就係你為咗做乜嘢而嚟，咁所以咧哈達係做，羅咧就係為咗，摩哈羅你係為咗做乜嘢？이렇게就係這樣嘅意思，這樣做嘅韓文咧係일찍 왔어，本身오다就係嚟。咁加上過去式非敬語嘅收尾，咁所以係왔어。뭐하러 이렇게 일찍 왔어？咁我哋睇下今次嘅文法重點啦。咁我哋今次喺動詞後邊咧加上로做一啲嘅句子咧，去表達一啲嘅目的。你係為咗做乜嘢乜嘢去做乜嘢乜嘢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啦。我去咧係為咗去食飯嘅。咁首先飯嘅韓文係밥，食嘅韓文係먹。咁今次咧留意咯，如果個動詞下邊係有收尾音咧，我哋喺個咯之前咧要先加上呢一個字，從而咧去俾呢個動詞下邊個收尾音咧去發出聲嘅。咁所以為咗去食飯就係밥 먹으러，為咗去食飯而去啊嘛，去嘅韓文係가다。咁呢一度咧我哋用一個過去式嘅評語收尾，咁所以係갔어，밥 먹으러 갔어。我去咧係為咗去食飯嘅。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我去食飯啦。好啦，睇多一句，你嚟做咩噶？做什麼？什麼嘅韓文係뭐，做嘅韓文係하다。咁都係啦，同頭先上面一樣。今次動詞哈下邊係冇收尾音，咁所以咧直接加로喺個動詞嘅後邊咧就可以啦。뭐하러你係嚟為咗做什麼噶？咁嚟來嘅韓文係왔어，係오다。咁今次同上面一樣，我哋用翻過去式嘅評語收尾，咁所以係왔어。咁今次呢個問題嚟嘅，所以語氣要向上升。뭐하러 왔어？你嚟係做咩噶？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睇咗用一個動詞加上過去式後邊用呢去結尾咧，去表達一啲嘅感嘆。第二咧就係、如果你想提出一啲提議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喺動詞後邊咧加上줄까去提議為對方去做一啲嘢，問對方好唔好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學咗動詞後邊咧加上로去表達一啲目的，你係為咗去做咩噶？你係嚟做咩噶？你係去做咩噶？去表達自己嘅動作嘅目的啦。咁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度，如果你未睇我閃亮的西瓜嘅其他教學影片咧，記得去睇翻啦，亦都唔好錯過我之後嘅影片。唔好走住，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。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咧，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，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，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。咁面談完咗之後咧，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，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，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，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